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，我係李388。今日咧同大家去家訪啊。咁啊，家訪呢位咧係我朋友嚟噶。咁我之前咧我咪拍一條片咧講呢個 Esoteric E1 嗰個唱兜放大器噶嘛。咁嗰個唱兜放大器嗰條片出咗街之後咧，我朋友咧竟然冇去試音，純粹咧睇完我條片咧就走去買咗。咁啊，當日咧送貨嗰陣時，我都有嚟睇佢安裝。咁啊，經過幾個月之後咧，咁我睇下佢而家煲成點。咁啊，今日咧再嚟去家訪一下。咁啊，睇下我係累咗佢咧，定係幫佢揾一部好機啦。如果大家想知咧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好啦，就啱啱咧就上到嚟我朋友屋企啦。咁我諗住咧就先介紹一下咧佢用緊啲咩器材啊。咁啊，慢慢咧再同大家講下啲聲啦。咁啊，嚟到呢度家訪啊，先介紹下啲器材啦。咁好似有呢個 Stayham 嘅 Aluminium File， 不過咧呢個係特別版嚟嘅。咁佢係一個咧分體嘅分音器啊。咁啊，見到分音器都相當之大個。咁啊，除咗呢個之外咧，今次其實我最想上嚟聽咧，就係呢個 Esoteric 呢個 E1 嘅唱兜放大器。咁啊，見到有兩個機箱啦，下低呢個咧其實就係有 display 咧，就係呢個電源部分；而上高呢個咧就係放大部分。咁而黑膠唱盤咧就係呢個 Acoustic Signature。咁佢就裝咗兩支唱臂嘅。咁當然有兩個唱頭啦。咁至於呢個前級方面咧，又用咗呢個 Solution 725，後級咧就用咗呢個 Solution 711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部後級咧，其實同個喇叭咧個距離都相當之遠㗎。咁所以咧特別咧，佢就訂咗一條咧 Sonata Sigma X 嘅喇叭線啊。咁啊成6米長㗎，咁啊駁到嚟落去呢個分體嘅分音器度，咁咧先可以駁到對喇叭。咁睇佢嗰個位置真係相當之遠啊！因為個機咧就擺咗喺側邊啊嘛。咁啊，除咗黑膠之外咧，其實佢都有 CD 機嘅。咁咧就用緊呢個 Solution 746嘅 CD 機。咁亦都有個分體電源喺下邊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呢度嘅音響架咧都用晒呢個 CMS 嘅，相當之強勁啊！咁啊，另外咧，見到佢個電源咧，原來佢都係用緊呢個勾頭嘅喎。咁呢期我都試咗個電源處理器咧，都係用勾頭嘅。咁原來都有唔少朋友咧係用一個勾式嘅插頭嚟嘅。We are sailing, we are sailing home again, across the sea. We are sailing stormy waters。咁啊，今次咧，終於就上咗我頻道度聽咗呢個咧，玩咗幾個月嘅 E1 嘅唱兜放大器啦。咁啊，今次聽咧，好明顯真係煲熟咗啦。咁我今次聽完之後咧，我發覺咧，呢個風爐咧，真係令到成個系統嗰個提升咧係好明顯嘅。無論個密度感啊，同埋質感啊，同埋我覺得咧個音場咧都好明顯係撐闊咗、撐大咗嘅。啲嘢咧都相當之流暢啊。咁同埋頭先提到啦，佢呢度有兩個機箱噶嘛。咁啊，見到下低呢度咧有 display 個咧就係呢個電源，上高嗰個咧就係呢個放大部分。咁同埋呢個容器都好特別㗎，係雙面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樣嘢，咁佢有一個電流放大同埋呢個電壓放大。咁其實呢兩個咧都係比較特別啲嘅。咁一般咧呢個我哋要唱頭放大都係用呢個電壓放大㗎嘛。咁而呢個咧最特別嘅地方咧，佢就有呢個平衡輸入嘅電流放大啊。咁我覺得始終咧電流放大咧係呢部機嘅一個最大特點啊。咁啊，去令到嗰個密度感咧更加提升啊。咁呢方面咧我都幾欣賞啊。
我覺得呢個 E1咧，除咗話傳統嘅 MC 唱頭啊、MM 唱頭之外咧，其實咧佢都可以用到呢個光學唱頭㗎。咁變咗咧，即係大家貪玩想搏咩唱頭咧都冇問題。咁而今次咧，機主其實都好貪心啊，佢有2支唱臂啊，咁啊變咗有2個唱頭駁咗落去咧就相當之好啦。咁啊點解佢有2個唱頭咧？因為咧佢又想玩下呢個平衡嘅電流放大，亦都想玩下呢個 RCA 嘅電壓放大啊。咁變咗2個唱頭駁咗落去咧就相當之好啦。咁亦都可以咧，我即時可以聽到個比較，咁邊一個個感覺係唔同。咁坦白講，用咗傳統嘅 RCA 嘅電壓放大咧，其實我都覺得好好聲噶啦。咁啊喺個整體上高咧，樣樣都好整齊啊。咁啊之後咧就用埋佢嘅殺手鐧聽埋個平衡電流放大，咁啊當然啦，咁我覺得更加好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唱況咧都真係相當之特別啦。咁啊今次上咗嚟之後咧，咁我再同機主傾翻啦，咁啊睇佢玩咗呢幾個月之後咧滿唔滿意啊？因為我都驚咧介紹錯咗俾佢，因為咧佢真係冇試聽，純粹睇完我條片咧就決定買啊。咁啊都同佢傾過啦，咁啊當然啦佢唔肯出鏡，我冇辦法啦。咁啊只有我講啦。咁啊佢都有同佢傾過，佢都話相當之滿意啊。咁啊呢幾個月咧聽完呢個唱況之後咧，佢覺得咧之前個唱頭咧都未係咁發揮得到啊。咁啊今次咧用埋呢個唱況之後咧，佢發覺咧個頭咧好似變咗另外個頭咁樣啊。即係之前咧佢話想放棄嗰個唱頭，但係今次聽完之後咧，佢發覺咧即係個唱頭原來真係好好啊。即係呢個唱況咧唔單止話將嗰個器材整體變好咗，而且另一個好少嘅唱頭咧都可以發揮得更加好啊。咁佢呢方面咧就係相當之滿意。